大家好，我係 Desmond。呢條片咧應該係第10條片㗎啦。我原本拍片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我由6月起啦，做咗好多場嘅分享啦，應該有幾百位老師聽過。咁大家聽完之後都覺得資訊量好大啊！我知道可以咁做，但係唔識點樣做啊。點樣可以學識點樣做啊？咁所以我就諗住拍片啦，咁就可以。我開頭諗住拍10條片咧，就應該可以講晒我 workshop 啲嘢㗎。咁依家拍到第10條咧，係一半都未講到啊。咁所以咧，我估咧應該要起碼廿條片先講得晒我 workshop 有講嗰啲用法究竟可以點樣做啦。咁有咗 YouTube channel 其實好啲嘅。我今個禮拜都去咗2間小學度做分享啦。咁都係啦，做完之後就俾個 YouTube channel 你哋可以上去 step by step 跟住咁做。咁佢哋咧就會安心啲嘅，即係唔會覺得聽完我都唔知點樣做咁迷茫啦。咁所以我會繼續拍落去嘅。不過近排比較忙，大家都知12月老師會比較忙，所以應該希望1月尾之前會拍得晒啦嚇。好啦，我今日講咩咧？今日咧就係講Notebook LM。我自己點解會用咁多時間 Notebook LM？其實其中一個我覺得好厲害嘅功能咧，就係佢嗰個語音做語音教材呢個功能。咁其實好重要啊，我覺得，因為有啲學生咧係有讀寫障礙啦，可能有啲學生就算佢唔係讀寫障礙，有啲學生係聽嘢叻啲嘅。聽咧，我哋係好多時候好多碎片時間可以用噶嘛。例如可能跑緊步啊，可能搭緊車啊，可能你煮緊飯啊，其實都可以聽住一啲以前我哋成日聽收音機啦。咁依家如果我哋可以將啲教材變咗係聲音檔案咧，其實好有用嘅。咁而我哋做呢啲教材咧，亦唔需要好多時間、好大嘅成本。依家有 Notebook LM，我哋好簡單可以做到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我呢個系列近幾條片咧，我都係拍點樣做個人化嘅教材、差異化嘅教材啦。咁所以語音檔案咧，即係語音教材咧，其實都可以做到呢樣嘢。咁一陣我哋會試下點樣做。咁我哋首先示範下先。第一樣嘢要講咧就係一定要講呢個係 Gemini Enterprise，即係如果香港老師咧，如果要用 Notebook LM 唔用 VPN 咧，就只可以用 Gemini Enterprise 嘅 Notebook LM 啦。咁呢個 Notebook LM 咧，大家都可能聽過啦，就係佢個工作室嘅功能咧係少啲嘅。咁但係咧，啱啱咧，我見到 update 咗，佢原本咧淨係得 audio overview 嘅，依家有埋 video 啦。咁想第一件事提提大家呢樣嘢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講翻 Notebook LM 先。好啦，如果我當今日啦，我要教呢個需求定律咁樣啦，我次次都好多時都係講 BAFS， 今次講翻 Econ 咯。我教嘅好簡單嘅理論就係需求定律。咁我會點做語音檔案咧？咁呢課咧應該係經濟科中4嘅其中一課啦。咁都係啦。我哋首先有一個書箱嘅 PowerPoint 先啦。PowerPoint 咧裏邊好多嘢啦。咁呢個係英文嘅 PowerPoint 嚟，但係唔緊要，有語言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咁呢個 PowerPoint 其實都百零頁咁樣啦。咁我哋就唔好咁貪心啦，即係我淨係 take 呢個百幾頁嘅 PowerPoint 去做一個語音摘要出嚟。咁如果我哋做咧，第一嗰個語音摘要咧會好長，即係你個 broadcast 咧係20分鐘嘅。咁其實冇學生會咁好心機同你聽20分鐘嘅。唔係冇嘅，好少啲啦。咁可能佢見到20分鐘，佢已經唔想聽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應該要將啲語音檔案縮小咯，將個長度縮小。咁譬如啦，譬如我依家做嘅就係我先諗下我要教乜嘢先。譬如呢一課講需求供應，咁有需求定義啊、需求量定義啊、供應定義啊、供應量定義啊，我講需求定律啊、供應定律啊。有好多嘢講噶嘛，咁我依家淨係集中講需求定律啫。
咁所以咧，我哋第一件事咧，我就將嗰個 PowerPoint 關於需求定律嘅部分咧，就揾咗出嚟先啦，叫 Notebook LM 幫我揾啦。咁佢依度咧就會生成咗一份筆記啦。呢份筆記咧就淨係得需求定律。咁而喺 DSE 咧，需求定律出得多咧，就係相對價格加需求定律兩樣嘢一齊出嘅。咁啲資料喺度啦。咁份筆記咧好短嘅啫，你見到應該得2-3版咁就完噶啦。咁我哋就將呢份筆記咧應該撳呢個掣啦，儲存至記事。儲存至記事咧就會嚟咗呢邊嘅。嚟咗呢邊咧，咁我哋跟住再撳呢3點啦，就轉換成來源啦。咁喺來源呢邊咧，就會見到我呢個淨係講需求定律同相對價格嘅筆記。咁我哋先咧，淨係剔呢個，就唔好剔百幾頁嗰個 PowerPoint 啦。咁我哋先咧去做呢個語音摘要。做語音摘要咧，其實你撳到入嚟咧，有好多唔同版本啦，有好多格式俾你揀啦。第一個深入探討咧，其實就係我哋想教書講書咧，揀呢個就啱㗎。咁佢就會有2個主持人喺度對話啦，可能大家之前都聽過。我一陣咧會有啲 sample 俾大家聽嘅。摘要係咩咧？摘要就係懶人包啦，佢會生成一啲好短嘅。咁你如果想做一啲教材俾你嘅仔女啊，或者你嘅學生考試之前聽一聽嘅，咁你就做摘要啦。通常咧都係得好短1-2分鐘咁嘅，佢就將所有嘢好快咁講一次。評論咧就比較少用嘅，但係呢個咧其實好得意嘅，佢可以幫你改嘢嘅。咁一陣咧會示範下，我俾一篇中文作文佢，我問朋友借一篇中文作文啦。咁佢就會俾啲建議呢份作文。如果我要做好啲，我應該要點樣？咁呢個咧其實好有用嘅，因為譬如我哋依家好多功課都係可能叫學生做 report 啊，叫佢你幫我揾資料做份報告出嚟，跟住做完個報告咧，其實我哋俾翻 feedback 佢咧，其實可以將佢個報告擺入嚟，叫 Notebook LM 做一個評論俾佢。好啦，最後咧就辯論啦，你可以揀辯論。咁但係後面2個咧就比較少揀嘅，我通常咧就揀前邊2個啦。深入探討就愛嚟教書啦。做懶人包咧就摘要。咁語言咧，大家就可以喺度揀翻啦。你想佢嘅對話係咩語言？咁繁體中文就係普通話啦，廣東話咧暫時都未有嘅。咁呢度咧可以俾你寫提示詞嘅。咁呢個咧又係好重要啦。我哋話我哋要做個人化教材啊，或者做一啲差異化教材啊。咁譬如啦，我通常咧會做2個呢啲語音教材嘅。第一個咧就係話我就會填呢個啦。你將呢份教材咧解釋得像一個教導一個10歲學生嘅，咁將啲複雜嘅定義啊嗰啲嘢咧盡量少講啦，就用多啲例子啦。咁主要咧係想去認識呢樣嘢係咩嘢嚟嘅啫。咁個提示詞咧，我會俾你哋 download 嘅。好啦，另一種咧，如果你想做一個進階啲嘅，你就話你將呢個討論嘅定位咧，就針對呢個香港中學文憑試嘅程度。如果你唔係教高中嘅，你教初中，你可能中學中3程度，或者你教小學嘅小學5年級嘅程度。咁內容唔好簡化啦，就用翻晒來源嘅教材，即係我做嗰份筆記嗰啲資料啦。咁呢個咧做出嚟咧，佢會講得深啲嘅。上面嗰個咧就會講得淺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就係將我依家咧淨係揀咗我啱做出嚟呢份可能3-4版字嘅筆記啦，淨係講需求定律同相對價格嘅啫。咁我就喺度撳啦，語音摘要。咁頭先講咗啦，教書應該揀深入探討嘅。跟住咧就喺呢度將頭先嗰個提示詞嗰2組提示詞逐個咁paste 落嚟啦。跟住就撳生成。咁之後咧佢就會生成咗2個。咁你可以同一時間叫佢做2個，
因為做一個咧都要等幾分鐘嘅，咁所以我依家之前就做落咗兩個俾你。一陣咧我會有個 Google Drive 俾大家聽翻。咁上面嗰個咧 Level One 嘅。佢講嘅嘢好類似嘅，但係好明顯咧 Level One 咧佢係講得淺啲，Level Two 咧佢係講深啲嘅。咁樣咧，我哋就好快做到個聲音嘅教材出嚟啦。咁做完個聲音教材咧，咁應該擺去邊咧？咁其實咧，睇你中意啦。我就擺 Spotify 嘅。咁因為啲學生成日都上去聽歌，我就話你聽歌順便follow 埋我個 channel 啦，我個 broadcast 個 channel。咁裏邊咧就好多呢啲語音檔案嘅。咁因為我教經濟咧，我就要教中文同英文嘅。咁我通常咧就生成兩組，一組就普通話教材啦，一組咧就係英文嘅教材啦。咁其實將頭先嗰個提示詞照樣揀翻嗰個來源擺翻落去，只係喺輸出語言嗰度揀翻做英文咧，咁佢出嚟個 broadcast 咧就會係講英文㗎。好啦，咁你可以擺 Padlet 啦，你可以擺 Google Classroom，其實擺邊都得嘅。咁你就等啲學生，總之佢用電話啦，佢有電話喺身嘅時候，都可以好容易去 access 到你啲教材。咁就我覺得係成功嘅。好啦，咁要注意嘅嘢其實就冇乜，就係唔好將成課百幾個PowerPoint 跟住叫佢生成一份可能10幾20分鐘嘅片，咁啲片太即係啲語音檔案太長咧，其實啲人就冇咁有心機聽。好啦，我依家俾大家睇下另外嗰兩，我話用得好少嗰兩個，其實可以點用嘅。咁譬如作文啦，我就如果你係家長咧，或者你係學生咧，你做功課。做完功課，想知自己做得好唔好，咁你可以將份功課擺上嚟啦。咁擺上嚟之後咧，譬如呢個咧，學生作文係文字嚟嘅，咁佢係打咗字嘅，咁就咁撳新增來源，跟住呢度有一個咧就係貼上文字嘅，咁就 OK 啦。咁如果唔係嘅咧，咁譬如第二個咧就係 PDF 嚟嘅。咁我將學生篇作文咧轉咗做 PDF， 一個 PDF 檔案嚟嘅，即係咁樣嘅 PDF 檔案嚟嘅。咁其實都 OK 嘅。咁你擺咗自己份功課上嚟啦，即係影相 PDF 咁擺上嚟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用一個提示詞啦，就話呢個係一篇中學生嘅作文，幫我生成一個語音報告。呢度唔係語音報告啦，但係我照 copy 落嚟。報告咧包學生整體表現做得好嘅地方，做得唔好嘅地方，可以改進嘅地方。咁我其實咧就將呢個提示詞喺度做一次，其實佢就已經出咗個報告出嚟啦。咁但係我今日係講語音摘要啦，咁所以我就將咧呢度咧剔做評論啦，即係佢格式嗰個剔做評論，跟住將頭先嗰個提示詞咧就 paste 喺呢度啦。即係度貼上。咁如果你想去講普通話嘅，就揀翻中文啦；如果你想佢係講英文嘅，就揀翻英文啦，或者其他語言啦。咁呢度有個長度預設嘅，就係你想短啲定長啲啦。咁我通常咧都揀預設，跟住撳生成咧，佢就會生成咗一個講呢篇文嘅好，我們這次來聊一篇中學生的作文《靠近》。主題是關於1997年香港回歸。讀的時候，其實真的能感覺到那種溫暖的筆觸，作者用了很多詩意的意象去描寫那種文化跟身份上的親近感。對，那個情感很真摯，我覺得這是一篇好文章的基礎。沒錯。不過我們或許可以來想想，要怎麼樣讓這份很真誠的情感更有穿透力。佢跟住咧就會講下點樣可以改善到篇文章更好啦，即係可以作得更好嘅。咁其實咧就可以譬如啲語文老師，你可以將一啲學生嘅作文擺入嚟，跟住叫陸部委俾翻個評論去佢可以點樣改進啊，跟住再作或者當藤文咁樣先至再交俾你。
咁又得。我見其實如果有啲 report 啦，即係我哋叫學生做報告啦，有時分組做報告嗰啲 group report 啊，其實都可以擺落嚟叫佢做個評論，咁評下個班學生做得好唔好。甚至咧呢個語音摘要咧有啲譬如我見過有間學校嘅老師用嘅方法咧，就係佢可能去完一個活動啦，叫學生寫感想啦，跟住將所有學生嘅感想咧就擺入 Notebook.LM， 咁跟住咧嗰個好似係探訪老人嘅活動啊，問下啲學生有咩感受啊，跟住咧就做翻個語音摘要出嚟，跟住喺上堂度播翻，即係將全班學生嘅感想咧綜合咗咧就播翻出嚟，咁其實個效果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大家可以諗多啲唔同嘅例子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可以講嘅就係佢最尾咧有一個係辯論啊嘛。咁呢幾日睇新聞咧就話新加坡就要禁手機啦，即係學生咧返學甚至非教學時間，即係小息啊、課外活動時間咧都唔可以用啦。咁佢個人學習設備咧就要10點半就要關閉啦，即係等學生可以有充足睡眠。咁我就喺呢度咧搜尋咗相關資料啦。咁我之前都講過 Notebook.LM 咩？你打新加坡禁止學生用手機，咁跟住叫佢幫你揾啦。咁佢就幫我揾到呢啲來源。咁跟住其實我都唔係好知佢哋係點樣運作啦。咁我想知啫，咁我俾自己聽嘅。呢個就咁我就撳翻語音摘要呢度啦。咁我就撳辯論啦。撳辯論咧，我就叫佢你兩個主持人咁樣，一個正一個反咁幫我將嗰啲來源資料 present 出嚟啦。咁佢就做咗一個語音檔案。咁我咧就會擺喺呢度，跟住就手機咧都可以用 Notebook.LM 嘅 app 嘅。咁啊，但係你 download 嗰陣時要可能用第二個國家嘅 App Store 先可以 download 嘅。如果係 iOS 嘅話，咁 Android 咧就容易 download 好多嘅。咁就可以係自己喺手機咧好快咧撳翻個語音檔案出嚟，咁就可以好快咁聽到啲正面啊或者反面嘅論點咯。咁其實呢個語音檔案咧係好多可能性嘅。咁咧我最後咧就想講咧，我就將我今日有生成嘅，即係頭先新加坡嗰個啦，呢個啦，講手機嗰個啦，頭先個作文批改啦，仲有講需求定律 Level 1、Level 2嗰個檔案咧，咁我擺咗喺 Google Drive 嘅。咁大家睇下呢條片個評論嗰度，我會擺條 link 出嚟。大家如果想聽嘅，你就可以撳條 link 落去聽就 OK 啦。咁你就可以試下做呢啲語音檔案、語音教材。好啦，我今日講到呢度先，下一條片應該講 video 㗎。